如果形容人生好似一場遊戲咧，如果有一份通關地圖，令到你可以容易啲破關，可以避開啲怪獸，或者拎多啲寶物咧，快啲到終點，其實都幾正嘅。咁如果人生好似一場遊戲，之後命理或者就係嗰張通關地圖啦。咁有啲人咧就會想策略性咁通關，有啲人咧就會決定自己摸索。咁我覺得呢兩樣咧都冇話啱定錯嘅，都係個人選擇嚟嘅啫。咁但係大家今日喺度，咁相信都想了解一下，究竟呢張通關地圖係乜東東嚟啦？有咩神奇之處？咁今日咧就因為有呢個緣分啦，就可以同到龍師傅傾偈。批命嚟講咧，都好似每日一篇咁噶啦。見過嘅客人亦都係無數啊。咁希望大家同我一樣啦，都係抱住開放嘅心去理解命理呢一回事啦。我諗大家都會首先有興趣，有冇遇過一啲人想倒迷？坐低嘅時候，你講完知道佢已經覺得佢唔認同我嘅講法啦。咁你可以當我批錯嘅，最後完咗之後，佢再 send 千字文啦。咁我嘅解決方法其實就係退錢啦。我係好爽手嘅。咁不如我哋冇緣分，不如我退俾你咯。唔夾啊，真係。咁有時真係冇辦法嘅。聽嘅聽眾未必大家都有批命嘅經驗啦。咁師傅就批過好多命，可唔可以講解一下其實成個流程係點樣咧？成個流程就係、譬如你去預約嘅時候啦，咁我就會問你攞年月日時同埋出生地嘅，咁啊同埋就會問你係到底你係獨生仔啊，定係你係孖仔啊、龍鳳胎啊，呢啲都要知道咯。咁基本上咧，開頭你係唔需要講任何。咁啊，會由頭到尾講你嘅性格啊、特性啊，當然咧過往經歷會略略地講啲啦，跟住就將來發生嘅事嘅起跌係點啊，咁同埋一啲 advice 咯。當我講完嘅時候，可能都20到25分鐘，跟住佢先會可能問問題。咁當然有啲人會心急啲嘅，喺我講嘅過程裏邊就冇問題嘅，但係大部分都會聽晒，然之後先再問咯。有啲人就會好奇啦，點解知道一個人嘅時辰八字就可以推斷到咁多嘢？師傅覺得係何解咧？咁即係命理係咩啫嘛？係啦。咁命理本身就係我哋出世嘅時候，星體嘅角度或者力量會影響一個人嘅性格特性。好啦，咁佢影響你啫，咁佢唔係決定你所有嘢嘅。咁但係影響我哋性格，一個人嘅性格就會影響你將來遇到問題嘅時候會有啲咩情況會發生。咁大運就係咩咧？我哋每10年就會進入一個大運，呢個大運就好似我哋移咗民咁樣。喺嗰個地方裏邊適唔適合我哋居住咧？譬如可能你英國好適合你嘅，咁咪叫好運咯。或者原來我去咗泰國好唔適合你嘅，呢個就係叫壞運咯。從而喺嗰個地方裏邊好同壞，流年就係咩咧？就係人事物啦。我喺嗰個地方裏邊遇到啲好人定係壞人交合而成，你就可以判斷到吉同埋凶，或者有乜嘢好，有乜嘢唔好嘅情況會出現。嗱，如果我咁樣理解，命理就係一個認識自己，然後嘗試去做出一個有意識嘅決策嘅一個過程。師傅認同啊，都認同。或者一個人嘅性格其實會決定咗我遇到問題嘅時候，我做乜嘢回應啊嘛。咁如果我係一個衝動嘅人，遇到難題嘅時候，我用衝動嘅方法去解決咯。咁如果係好運，可能係機緣嚟嘅；如果係壞運，咁呢件事咪即係危機咧？因為我自己都有讀一啲腦神經科學啦，如果用呢一方面去理解咧，好多時我哋會以為自己係有意識咁樣去做一啲行動啦，但係其實原來我哋好多時行動係建基於我哋習慣咗啲乜嘢，即係或者我哋遇到同一樣嘢嘅時候，第一個反應係啲咩？最簡單，半杯水原理，有啲人就見到得返半杯水，有啲人就見到仲有半杯水，咁呢個諗法就會令到你嘅行動有所不同。結果係因為有行動，有行動係因為有念頭。咁如果你可以意識到自己嘅行動背後有啲咩念頭咧，即係叫做冇咁衝動地做一啲決定，可唔可以咁理解？係，咁其實都幾似八字喎。你呢個講法，我可以借嚟用喺教學嘅時候咁樣同啲學生講。得8個字啫嘛，點解8個字論乜嘢都係嗰8個字咧？咁當然啦，有大運同流年啦，但係其實個核心都係嗰8個字。其實我哋論啲乜嘢情景，都係擺翻嗰8個字落去。所以就好似頭先咁啊，我遇到咩情形，第一個諗法或者我點樣決定，其實就係嗰8個字咯。整體而言嘅結合咗嘅性格，就係喺唔同嘅事情裏邊用唔同嘅方法去處理咯。所以其實同你講嘅講法係幾類似，甚至乎我覺得有啲一樣添。即係啱啱你講八字嘅組合呢樣嘢咧，我覺得其實真係好似打機，你可以自己設定個人物噶嘛，即係譬如 status 係啦，即係佢幾多嘅智慧啊，幾多嘅速度啊，幾多嘅體力啊，
望落去就覺得得8個字可以有啲咩嘅唔同咧？咁但係即係用數學嚟講，真係會有好多嘅組合之外，你誕生喺唔同嘅地方，亦都會對你個行動或者結果有唔同。即係譬如如果你係選擇咗一個法師地圖，你可能係一個冇人保護你嘅地圖，咁、你咪 GG 咯，你咪好快俾人打死咯。但係如果你咁啱你出嚟嗰個地方，大家都係坦嚟嘅喎，咁你就可以好開心喺後面遠程攻擊。可唔可以咁樣理解？中國嘅文化就係講天地人啦，咁八字係由陰陽而演化而嚟噶嘛，咁天就係天時，即係我哋八字嘅時間。咁但係一個人極叻都好啦，你幾勁都好啦，你真係算到天時嘅嘢啫。地利係環境文化嚟噶嘛。我生活喺中國，生活喺香港，我生活喺外國、美國、英國都好啦。其實我哋嘅感受文化都會唔同，我哋嘅高低都會受住個文化風氣所影響。咁因為師傅你應該都接觸過好多唔同嘅客人，亦都有睇過名人或者啲成功人士嘅八字啦。我諗香港人應該都好重視點樣先可以成功咧，或者點樣先至可以叫做成就到自己想要成就嘅事，有啲咩共同嘅特質咧？咁要定義咩叫成功先？因為如果用八字，八字論咩都得嘅，你要論乜嘢你套落去擺落去就乜都得噶啦。但係其實古人或者現代人用八字或者用任何術數去做一樣嘢，其實求啲咩？求財官，即係求錢同埋事業咯。咁如果用呢個角度嚟講嘅話，就係首先你要有錢有事業先能夠成功咯。咁但係如果用呢個準則嚟講嘅話咧，你個必要嘅條件就係呢一個人一定係要能夠遇到失敗都好，堅持地繼續去做。即係遇到難題都好唔放棄咯，唔係容易嘅事嚟㗎，唔係個個遇到難題都會勇敢地面對，不停咁樣做，直至到成功為止嘅。呢個係好緊要嘅，但唔係個個都係，好多人遇到困難或者遇到問題，其實會放棄。呢個係常見或者逃避啦。八字有冇得睇一個人容唔容易放棄嘅？容易，一個八字日主冇根氣嘅人咧，係比較容易放棄嘅。點解咧？根氣就代表一個人不屈嘅心情咯，堅持努力嘅心咯，即係我會覺得我有機會成功嘅心。呢個就係自信咯。有自信嘅人先能夠可以遇到困難都唔放棄啊嘛。咁當然啦，你自信爆棚嘅人就譬如好似人中培生咁啦，你就會覺得哇會唔會自信得滯啊？咁但係你唔好理，咁佢就係有自信咯。咁如果一出生有自信，咁當然係好事啦。如果調翻轉，即係冇根氣嘅或者容易放棄，咁可以點咧？咁老實講啦，有運咪得咯。冇根氣好多，但係都可以有運噶嘛，係咪？有運有時候係蓋過咗你嘅個人能力，所以我哋人生都要接受嘅。有時候唔係你能力好唔好而成功，而係時不與你就時不與你。我哋要接受有時候會時不與我。有啲似唔同嘅蔬果喺唔同嘅時令都會有旺嘅時間啦，係啦，係咯。冬天同夏天所取嘅生果我哋都唔同。但係未必一下就諗得明㗎嘛。我自己嘅八字都係一樣嘅啫。咁我覺得我唔係一個好聰明嘅人，但係未去到一個好蠢嘅人。咁我都曾經試過努力過，咁但係你未成功就未成功，或者叫好啦。咁但係未到我心目中嘅所謂叫好嘅地步啦，都要接受。但係你冇成功過，你同嗰個人講接受係有啲難。咁你咪都係努力咯。但係你要同自己講，用佛教嘅角度就係講，我上得場就努力打一場波，但係我對個結果就唔好執着咯。即係如果就算打呢場波我輸咗都好，我唔好揼地，我唔好發脾氣，我唔好話啊點解個天要咁對我啊？而我唔對個結果強求，但我過程努力咯。無論你有冇運都好啦，你做人都係要努力嘅，冇努力都係嘥氣。咁你自己有冇啲咩心法或者心態係你努力完啦，但係未得到你想要嘅結果，點樣自處咧？唔開心咪接受呢個唔開心咯。我係唔開心，但係我唔好呻，唔好話啊點解個天咁樣玩我，點樣成啊咁樣。咁我咪諗辦法解決咯。如果解決唔到，咪接受咯。我梗係知辛苦啦，我係梗係唔明辛苦啦。我都窮過，或者我都辛苦過。但係你一定要有個諗法，就係無論差嘅嘢又好，好嘅嘢好，都會有完嘅一日嘅。呢個你要一個信念咯，會完嘅。當然啦，冇話幾時完，喺佛教嗰度可以今世完，下世再嚟過噶嘛，係咪？咁調翻轉啦，我好好都好啦，好嘅嘢都會完，所以有時我都會同啲客講，就係我哋唔好大安旨意地覺得你而家好嘅嘢係必然有咯，而且我哋喺人際關係上對你好嘅人要好珍惜，因為唔係應份，而且有機會會完。咁但係完唔緊要，喺我過程裏邊我珍惜過，就算完咗都好，我都唔後悔我對過去好咯。
咁只不過而家段關係已經去到完結嘅位置、完結嘅時間，咁我哋咪俾佢完結咯。咁但係會唔會唔開心？可以唔開心，我冇話要否定，我要一定要話我唔可以唔開心㗎，要即刻覺得睇得開，唔係你可以唔開心，不過我唔好沉溺嗰種唔開心。咁點樣喺入邊唔暈船咧？只能夠講唔係咁易啊，葉師傅。咁當然啦，因為我只要喺呢一個環境裏邊，仲要有財官呢一樣嘢，即係有權力啦、有地位啦、有財啦，財唔一定係錢噶嘛，食物都係財嚟噶嘛，八字就會影響到你。喺唯一一樣嘢嘅時候，我哋擺脫對呢一樣嘢嘅追求嘅情況之下，完全真係無欲無求嘅情況之下，個八字就唔會反映到你咁準。但係只要你喺趟水裏邊，你一定會污糟咯。咁所以你要喺呢個船裏邊高低地而唔暈船浪咧，我覺得常人嚟講好難。所以有一樣嘢嘅就係你要接受自己唔完美啦。暈船咪暈船咯，係咪？後生嘅時候啦，咁我個個都試過啦，就係戶口撳到100蚊出嚟，咁你問人借錢先可以撳到100蚊，再俾翻40蚊人哋，因為你得60蚊啫。但係你話喂，可唔可以唔開心？可以唔開心，你想辦法地過咯，總會過噶嘛。咁呢啲咪就係繼續都係暈船浪嘅，咁我都係腳差緊噶嘛。冇一個概念就係我學咗術數嘅時候，我可以逆天改命，就係我明明低谷嘅時候，我可以變翻即刻好，唔會，我只能夠令到自己冇咁暈啫。我就算我冇飯食都好啦，喂，有人起碼借嗰40蚊俾我嚟。行緊衰運嘅時候，實質上嘅行動佢可以做啲咩咧？但係你睇衰運嘅原因係啲咩？好多時你發覺人生嘅衰運咧係你自己造成，係你嘅行為自己造成。因為八字咧嘅組合有51萬8400個組合啦，連男女命嘅話即係過百萬個啦。咁喺咁多個數數嚟講算多㗎啦，因為斗數得27萬個，奇門遁甲得幾百個盤添。咁其實會仲少啦。咁但係如果一個人我哋叫制殺太過，你嘅行為出現咗問題而導致嗰件事過咗火，好啦，咁係因為你引起㗎嘛。我點樣可以避免先？就係如果你嚟批命或者你對自己好了解嘅時候，你要不停咁提醒自己有個覺察，就係我有壞習慣出現啦，我又衝動咗啦，我又做錯咗決定，或者我太急咗個決定，咁我咪同自己講咯，我唔好咁樣啦，係咪？咁啊，譬如人生上，如果你能夠提醒到自己10樣嘢裏邊唔好多啊，有2、3樣避免到，其實你已經可以減輕咗你壞運嘅時候嘅問題。即係譬如你一個人係一個好衝動嘅，人哋一講咧你就即刻駁嘴嘅。講得多，你咪會得罪人咯。如果我要改變自己性格，咁點啊？咁我提自己，我又嚟啦，係咪？我又係咁串嘴啦。咁我唔好咁串嘴咯。我壞習慣，我知道我自己個性格係點。我唔好咁串嘴啦。我覺察到我自己嘅問題嘅時候，你就唔會錯落去啦，或者你會錯少啲啦。但係因為你好難完全改晒嘅，因為呢個係你嘅性格。好啦，唔使多啊，10次裏邊少2、3次咧，都已經好大改變嘅。其實如果你咁樣講，我覺得命理都幾似去睇醫生之後，醫生會對你有啲診斷。你覺得可唔可以咁樣理解？我係咁啫，因為如果你要出過去批命嘅話咧，其實好多時係冇呢啲嘢聽。佢淨係話俾你聽幾時好幾時差啦，多過話俾你聽你應該要點做咯。咁佢哋最多就話，如果你依幾年投資，你就會點點點；如果你依幾年花心偷食，你就會離婚。最多係依啲啦。如果乜乜乜，你就乜乜乜咯。而少啲喺性格上改變，因為老人家又好啦，傳統又好啦，覺得性格冇得改。我都知冇得改，其實或者係好難改。咁但係好難改係咪乜都唔做咧？對我而言唔係咯，覺察咯。人點解會做錯決定或者做錯事咧？就係你唔知你做呢件事係錯啊嘛。首先我話俾你聽呢件事係錯先，然之後你不停提自己，我有冇做錯到咧？你有不停提醒自己嘅時候，就係當有呢件事嘅時候，我知道錯啦，我哋唔好踩落去啦。人好少可就係明知件事錯，仲要夠錯落去，好有，但係真係好少。你大部分即係譬如可能你人際關係差，其實係你一個好串嘴嘅人，或者你會容易得罪人嘅人，你係唔覺得你自己係咁。咁如果你覺察到即係其實都容易得罪人喎，咁我講嘢嘅時候咪小心啲咯。其實已經減輕咗，但係我都會可以唔覺意得罪到人，但係我次數少咗，可能會多咗好多貴人會幫你咯。師傅都講咗一個你批命嘅特點咯，就係你會由個性格度出發，由性格出發有啲咩好處咧？對於改變個行為，可以咁講啦，我希望做到啦，就係啲人嚟批命的話咧，我係就住佢性格嚟用唔同嘅方式同佢講。有啲人咧，你一定要鬧佢，或者你真係要狠狠地佢先會醒嘅。呢個就住個人性格而去講，但係改到嘅話，1%、2%對佢人生上嚟講都好大幫助。我對我自己要求咯，你要我完全喺個零鐘裏邊可以改變一個人嘅人生，自問我自己冇呢個能力，
但係如果喺佢人生上加一少少令到佢懷疑自己會做錯嘅嘢嘅話咧，我覺得對佢人生嘅將來可能有機會有好大嘅幫助。呢個先係我想要嘅目的。咁師傅點樣理解自由意志呢樣嘢？人有冇自由意志？有人梗係有自由意志啦，所以批命先有目的啫嘛。如果批命係宿命咁，咪成班批啫。咁我點做都一樣噶啦。正正因為有自由意志，人先有機會會改變啊嘛，先有得機會改善同埋改好啊嘛。即係如果用人嘅運勢嚟講嘅話咧，就係人嘅波幅咧就唔係一條線嘅。你升降嘅時候，你拉大放大佢有個厚度，一齊升一齊降。咁你嘅決定咪可以令到你上同下咯。呢個就係你自由意志嘅空間。但係你話可唔可以突破呢個限制？即係我做啱晒所有決定，我可以變李嘉誠，sorry 唔得咯。你唔係就唔係。咁你都有自由意志嘅，有限度嘅自由意志咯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嘅性格係點啊？喂，即係譬如啲人嚟批命就改，你要改啦，係嘛？咁我可唔可以真係完全改到避免呢樣嘢？我話難咯，因為嗰個問題就好似隻烏蠅咁樣，喐到你冇辦法唔諗呢個方向。即係你話命命中有個主宰就係去到某個時候會令到你做某個決定，可能 quit 咗你份工，可能你而家去發展 podcast 呢個事業咁樣。咁呢個可能就冥冥中嘅一個轉折，呢個趨勢可以咁講。但係你到底做 podcast 定係做其他嘅工作咧？呢個係你嘅自由意志，或者係你嘅緣分，就唔係個人都一樣。咁師傅點樣理解福報呢樣嘢咧？福報係八字睇唔到嘅嘢嚟。哦。福報係一啲叫做，因為八字其實一個係我哋叫大自然之道，係講緊古人對大自然嘅理解，但係古人對大自然嘅理解最直接就係講樹木，係咪？因為有一年嘅四季嘅變化而產生咗有好運同衰運，即係我哋叫旺順憂愁死嘅依幾個所謂嘅術語啦。咁而從而去引申一個人都會有好運同衰運嘅時間。南無佬，我話你有冇見過人哋同一個月內同年同月同時出世而同一個月死？冇見過。真係就真係冇喎。佢冇我講開佢就諗，真係冇見過喎。你中學嘅時候，你遇到你同年同月同日嘅人咧嘅機會最大啦，因為同一級噶嘛，同一個年份出現噶嘛。你發覺可能趨勢會類似，但係幾時結婚、選擇嘅工作都唔同。呢啲就係自由意志咯。但係福報就係，譬如當我遇到關口嘅時候，我過唔過到咧？呢個就唔係八字啦。我哋八字只能睇到一個人嘅關口啫，但係睇唔到你過唔過到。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福報。咁師傅點樣理解風水？風水一個個人磁場，拜神係一樣嘅，即係我拜泰國嘅神啦咁樣。咁但係無論你拜咩神又好，或者風水都好啦，你冇運行咧，拜咩都冇用，拜咩都係廢嘅。咁大水晶嗰啲咧？一樣咯，更神啦，大水晶。但係水晶唔係個個都啱嘅。點解？但係水晶，因為水晶係真係有力量、有磁場、有力量嘅嘢咯。如果你個人本身唔適合戴水晶，個水晶咪會發揮一啲差嘅力量，咁你會病嘅。即係咧都係前幾日啫嘛，我見到一個人咧就話有肺癌，咁咧就係覺得咧係因為戴咗啲乜嘢水晶引致嘅。跟住佢就問啦，有冇趣友可以提供一啲啱戴嘅水晶俾佢？我留言，不如你唔好戴啦，你不如好好地醫病啦。其實可能係因為佢唔適合戴水晶，而影響到佢嘅健康。乜嘢人會唔適合戴水晶？呢個要睇佢本身嘅八字結構係點樣。好難地舉一個例子嘅，即係如果用奇門遁甲嚟講咧，如果講緊嘅八字裏邊佢嘅關於土嘅宮位係死門啊、傷門啊、道門嘅話，你戴水晶只會越嚟越差或者越嚟越棘嘅啫。你個八字可能係生門啊、吉門，係啲吉門嚟嘅啫，休生開係啲土嘅宮位咧，你戴依啲咧反而對人冇幫助。所以你唔能夠地話戴水晶一定好一定差。點解有啲人 work 咧？有啲人真係覺得 work 嘅，等於拜佛牌啫嘛，係嘛？佛牌可以好貴嘅市場。有乜嘢人係會特別容易信咧？就係一啲唔穩定收入嘅，佢就會感受到報咗風水或者拜一神。對佢嘅助力會好大，因為佢可以真係6個月冇嘢做，拜完之後即刻有嘢做，或者起碼有收入翻，或者佢收入真係會多咗，機會會多咗。所以對一啲唔穩定收入啊、藝人啊、生意人啊係特別迷信嘅，因為佢哋嘅職業所向被限制到佢哋會好驚，所以佢哋會特別相信呢樣嘢。但係其實都唔好迷信咯，佢只係一件改善。你話改善幾多 percent？老實講，見到咩料啫？咁你咪報完之後拆咗佢再試過咯。咩為之迷信咯？迷信就係一定咯。你一定會嗰年分手，你一定會嗰年結婚。用八字或者術數嘅工具去講一啲
令到人哋心靈上可以有進步嘅嘢。而呢樣嘢係覺得唔係我專有嘅技能，而係我覺得咁樣幫到人，我自己都開心。其實係咁，係我覺得咁樣幫到人，我自己都開心。呢種滿足感大過揾錢，但係揾錢好緊要啦。當然歡迎大家攞我批名。咁喺更加容易幫到人呢個過程，會唔會都自己容易放低咗一啲嘢，或者對自己命格嘅理解有唔同嘅體會啊？我諗第一次講啊，就係我準備講嘅嘢就未公開講過。而家係分居咗一年，申緊離婚。我好反智嘅，即係我叫你唔好咁做，但係其實我自己做緊類似嘅嘢，我都會反思緊。其實乜嘢叫對自己好咧？上一段婚姻就係一個彌補嘅嘢，就係我唔係真係揀嘅一樣最適合我嘅度。咁如果嗱，當即係你自己係嗰位客人，咁你自己又係嗰個師傅，係啦，咁你會點樣同佢講？我會第一句就話你真係好蠢啊！但係其實你唔經歷過呢啲咁嘅蠢，你自己又唔會成長。其實我嘅人生上係經歷咗好多錯誤地逐步成長，對人嘅體會咁深，就係因為我都喺錯誤中成長。重新諗下乜嘢叫自己真係需要嘅嘢，而定係你只係跟緊個社會叫你要做嘅嘢咧？舉個例子就係你要做一個點嘅好老公、好老婆、好爸爸、好媽媽，你點樣係一個成功嘅人？重新你諗下，你想要嘅係點啊？可能真係要離開。但係呢件事咧，就我成日都講啊，就係識得愛自己咯。哇，好老土啊，講起都打眼震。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，10個嚟批命嘅人，我諗有3分1、4分1，佢唔知道咩叫錫自己，或者咩叫人咧？人即係有喜怒哀樂啦。好多人咧會缺失咗，佢唔係真正地快樂，佢可以笑，但係佢冇真正快樂過。或者佢連喊都冇喊過。人生就係場戲，呢個係你嘅八字，但係你嚟批命咧，你批八字咧，其實就係想攞份公糧，點樣喺呢一個遊戲裏邊活得好啲咯？喺裏邊想尋找能夠選擇嘅空間係咪啊？即係其實嗰份攻略係咩咧？即係你打個機就知㗎啦。嗰份攻略係教你點樣過關啊嘛。嘅同時又話俾你聽，有啲乜嘢係要做得，有啲咩係唔做得咯。攞呢份攻略嘅目的就係話俾你聽，可以做同唔可以做嘅嘢，同埋做啲乜嘢會有啲咩後果。當你知道呢樣嘢嘅時候，你就有選擇權，而唔係我跟晒命運，個命運話我點我就點。近排好有趣地無啦啦做咗 O-Camp 嘅組嘛，咁然後我就問佢哋究竟你想唔想贏？你想贏我就陪你衝，我就一定搶爆佢。咁搶到中間我就問我哋都領先，咁如果你哋想 chill 啲去嘅個餐，我覺得都 OK，因為大家其實 O-Camp 嚟玩啫。你玩一個遊戲好似係要過關，但係呢個係一個遊戲，即係如果你有晒攻略跟住嚟玩，咁如果你好重視通關或者最後收集到幾多個法寶啊，或者見到幾多奇異嘅事，咁就做咯。咁但係你發現原來有時探索都有探索嘅好玩，咁就探索咯。係啦，最後仲有冇啲咩想補充啊？唔好迷信，即係唔好迷信就係有啲人話你克夫啊、克妻啊呢啲咧，其實唔係克咯，八字只係一個反映緊你身邊環境嘅嘢。點解你出咗世之後，你屋企嘅家庭環境差，係因為你老豆老母八字行緊衰運，而佢又做錯決定生咗個仔嚟加重自己負擔，而唔係你引起咯。克妻克夫係因為好容易吸引到啲冇運行嘅人，唔係你嘅錯，唔係你自己嘅責任。如果你去批命，即係無論你前面幾聽唔入耳都好啦，就係起碼唔好怪責自己喺呢啲位置度。好同唔好唔係你嘅錯咯。你只不過喺你嘅八字度反映緊佢哋好唔好，而佢哋都有自己嘅命運。同埋，如果即使係咁都好，唔好賴你嘅仔女或者賴你嘅身邊嘅人，你自己冇運行嘅其實。同埋旺唔旺，你就算唔生都好啦，你本身都會旺噶啦，根本就唔關嗰個人嘅出現與否嘅事。正正因為咁，人咧做好自己就得噶啦。唔好將一啲唔係自己嘅責任都拉晒上身。呢個係我執業咗幾年裏邊最深刻嘅一件事，就係好多人都會將一啲唔關自己嘅責任擺上身。其實人
喺世上老實講已經好苦噶啦，能夠做到自己能夠做到嘅嘢已經好叻住噶啦，要賺就唔好強求自己太多咯。批八字係一個好正面嘅嘢咧，有一樣嘢就係接受一個唔完美嘅自己，接受自己唔完美先可以令到自己進步咯。因上努力，果上隨緣，就係因緣到啦，咁我咪努力咯，咁個結果唔強求咯，咁你人生就會舒服好多。咁呢樣嘢唔代表我做到，但係我努力咁做。大家都係努力嘅過程咯。香港人就特別多批評啦，就你做唔到就唔好講，唔係咁正正因為我哋做唔到，所以我哋就同心協力地一齊向呢個方向努力。而呢樣嘢如果你認同係啱嘅話，咪一齊努力咯，鼓勵下對方咯，唔使咁 harsh 嘅。咁但係冇辦法啦，香港人嘅八字喺97年7月1號之後咧，全部都係啲中意挑剔嘅人嚟嘅，比世界上更加容易挑剔咧就係香港人啦。咁但係佢有佢嘅創造力，有佢嘅幻想，有佢嘅得益嘅地方，有長處有缺點。都接受，冇所謂嘅，即係聽到呢段對話，覺得幾有趣，或者覺得同師傅幾有緣分都，即係不妨咪批下咯，攞個參照啫嘛。最緊要係自己乜嘢心態，張成績單，咁你係點樣睇啊？好可以再更好，或者差我可以點樣改善？最緊要都係心態啫。咁當然我覺得出成績表呢個人，我都 feel 到係認真嘅，即係或者話你都有你想去做到嘅效果。當然你話可以寫個包單，即係每一個人咧出到去一定改頭換面，但係我覺得起碼有呢個心先咯。我做師傅嘅願心咯，就係我希望你嚟到袋到嘢走，即使你唔認同我都好，少少進步啊，好冇？咁啊，而家唔信唔緊要嘅，如果有挫折嘅話，咪諗翻起我講嘅説話。然後即係聽完之後，你都要有自己嘅批判心，即係唔好好似啱啱咁講迷信或者話一味靠呢樣嘢，即係所有嘢都係你望之後你理解，然後你自己都可以有自己嘅諗法嘅啫。係咯，咁多謝師傅同我傾偈啦。多謝你，好高興認識到你。都係，我都係。好啦，我係覺得哇，好有趣啊！你講嘅嘢，其實我甚至乎咧喺你揾我之前咧，我係唔知道你有做 podcast 嘅。但係我覺得好有趣而好有熱誠啊！你俾我嘅感覺，呢個唔係叻唔叻，係你對人嘅尊重嘅程度。因為年中係好多人 DM 啦、合作啦、成啦，咁你係好有熱誠啊，講得好好啦，同埋俾我感覺好好。咁同埋我都覺得，喂，其實做個訪問啫，傾下偈啫。其實或者我本身中意交朋友，即係我當初都冇人識㗎啦。即係我好記得嘅就係 Lofro Fergus 啊咁啊，我冇人識㗎喎，冇人知道係邊個佢。但係佢都願意地見面地批議，佢都將佢自己內心嘅諗法去分享，其實唔係必然，所以我好感恩佢哋有呢個咁嘅經歷，而佢會帶住啲朋友可能 pair song 啊嗰啲咁樣，我都好感恩或者好多謝佢哋咁樣做。咁但係我會覺得，如果我有能力嘅時候，而嗰個人真係有誠意嘅話，點解我唔做一樣嘢？咁當然啦，我唔真係好紅啊，咁但係只不過我覺得你都有嚟群眾嘅，即係有群眾咯，咁但係唔係真係好紅啊，只不過我覺得。做人可以寬容啲，但係起碼我覺得你俾人嘅感受熱情係會好咯。我都唔係因為嗰幾條 reels 哇可以揚名啊出名啊，我真係完全冇。